今日我哋嚟到何文田體育館，佢位於九龍何文田忠義街1號。呢個場其實有啲難揾，事緣因為我哋喺旺角搭27M 小巴去何文田，本身應該喺常樂街落車嘅，但係就遲咗一個站落車，結果要喺信用街行返去佛光街，然後再喺忠孝街行返去忠義街嘅何文田體育館。大家可以睇呢條路係幾咁長，呢個場俾我嘅感覺幾特別，同其他嘅體育館建築嘅風格唔一樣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